發覺用手機影都幾快，跟住我就是但揾啲嘢砌嘅，應該 OK 啊。好驚跌添，哇唔會啊！What seasons？ 咩顏色就唔理啦，個台邊緣啦，呢度差唔多咁嘅長度，跟住然後跟住其他都係咁啦，是但再加，跟住將所有執埋一齊啦。好耐冇整。啦，全部綁埋一齊。綁完點咧？就是但揾啲嘢啦，跟住用書啊乜嘢都好，手機都得㗎。總之有重量嘅。以前細個經常可能好多人都玩過嘅，就係咁捲佢。喺個時候你就會問：咁捲佢咁尾嗰度再打個結，咁又咪鬆返開？只要你將佢頭尾接埋再綁嘅話，咁就冇嘢啦。就頭拎出嚟，唔好放手啊！跟住就頭尾，好，試埋，跟住中間鬆開，咁就搞掂。好啦，然後放手都一樣得，跟住然後咧，你就發覺呢度好怪，你就用鉸剪先揾翻開佢個口啦，跟住咁樣解翻開，佢送翻開，咁就完成。